秋天嘅天氣好涼快啊，最啱呢就係去公園玩嘅啦。好嘢，可以去公園玩啊！我要帶風箏，可以一齊放風箏。我要帶泡泡水，可以一齊吹泡泡。秋天嘅天氣好乾燥啊，所以仲要帶潤膚膏同埋潤唇膏。可以出發啦！耶！小朋友，你哋睇下，秋天到啦，樹葉都變咗顏色。係喎，有啲樹葉變咗黃色，有啲樹葉變咗橙色，真係好特別啊！我都好鍾意秋天嘅景色啊！秋天，樹葉，風箏，泡泡水，潤膚膏，潤唇膏。呢塊樹葉係乜嘢顏色呢？係黃色。呢塊樹葉呢，又係乜嘢顏色啊？係橙色。下次再見。